又帶大家去睇龍門啦！龍門究竟有幾好呢？就要帶大家睇咗先知啦。今日帶大家睇一個2房同埋1房嘅單位，睇咗先。單位呢，一入門口就見到一個好長好光猛嘅客廳同埋飯廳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就本身係飯廳位置啦，咁就擺咗個餐台同埋一種琴嘅。咁業主喺呢度呢，入門口呢度就擺咗一個鞋櫃啦，3人梳化同埋電視櫃。上邊做咗個大嘅水晶吊燈，望出去嘅景觀啦，就正喺屯門嘅西鐵站個頂上邊。咁啊，睇返啲廚房啦。咁廚房啦，呢度呢就係一個雪櫃。明火煮食，呢邊就係洗衣機，西門子嘅抽油煙機啦。咁呢度仲有一個工作平台，我哋去睇下啲房先。呢邊係細房，做咗一張上窗台嘅書台啦。跟住一個單人床，呢度仲做咗個衣櫃嘅。洗手間都係原裝嘅，發展商嘅交樓標準。後邊鏡櫃啦，同埋浴缸。主人房呢就做咗個日長嘅衣櫃，去到頂，書台同埋一張雙人床。咁個單位基本上都係屬於原裝嘅間隔。咁啊，單位一入嚟啦，有少少玄關位嘅，呢度可以擺個鞋櫃，做到上頂都 OK， 樓底亦都相當之高嘅。咁呢度就下飯廳。望出去嘅景觀亦都非常之開揚。好啦，我哋去睇埋其他。呢個就係佢個房啦。咁房呢亦都有對流窗嘅喎。洗手間。洗手間亦都有窗嘅。咁房啦，通常啦呢個位置呢就係擺衣櫃啦。咁呢邊呢就可以擺到一個5尺或者5尺半嘅雙人床，亦都夠嘅。我哋行去睇一睇個廚房先。咁廚房啦，亦都係屬於原裝嘅間隔啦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就係一個雪櫃啦，星盤，洗衣機就喺呢個位置，明火煮食。咁呢度仲有個工作平台。啱我哋睇嘅呢個1房單位啦，咁雖則佢係1房啦，但係都做到緊廚同埋都做到明廁嘅。咁因為現時好多新盤呢，咁好多時候都係開放式廚房同埋1廁，所以呢個亦都係龍門嘅特別之處。咁由於我哋嘅交通啦，亦都相當方便喺正站頂啦，咁變相我哋嘅1房其實都好罕有地放盤，因為好多人買嚟或者係收租或者投資自己住，其實都夠嘅。好啦，今日
日就同大家睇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嘅觀看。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，隨時可以 WhatsApp 我了解更加多嘅樓盤資訊。Thank you，拜拜。